Hello，大家好啊！又係處機看世界時間。咁今集咧，同大家想講下咧，我就提我對一啲喺美國嘅華人嗰啲睇法啦。咁我本身好多朋友都係即係好由細玩到大嘅朋友，都去咗美國幾十年，即係講緊係三四十年嗰種啊，即係超過40年都有。咁啊，嗰啲真係香港過去嘅啲朋友啊。咁亦都有啲咧，就係內地嘅朋友去咗美國移民咗去啦。咁亦都係有啲講緊係上個年紀啦，五六十歲嗰啲，即係生意成功，咁啊帶咗仔女過去啦，咁小朋友過去都去咗十幾年嗰度咯。咁啊，而家美國嘅主要嘅華呢啲群體有幾種，有啲就係講緊幾代嘅華人咧，已經可能係甚至乎啲更加老到可以推到去。講緊鐵路工人嗰年代啦，即係啲賣豬仔過去啊，坐紅頭船嗰啲啦，咁嗰啲已經係好多年㗎啦。咁可能講四代、三代、四代、五代咁嗰啲美國人，佢哋好美國嘅，即係 ABC 啊，直情係喺嗰邊出生嘅。咁啊，呢個一個群體咯。咁就有一啲咧，就係香港，我哋大家知道喺80年代嗰陣時嘅移民潮啦。咁啊，再早過80年代咧。就係讀書嗰年代，即係佢讀書過去美國升學嗰啲咯。即係而家係講緊好似我咁嘅年紀啦，60年代出生嗰啲朋友啦。咁佢哋就喺嗰個讀完中學啊，或者係甚至中學時代已經過咗去美國讀書去升學，跟住就留低冇走，咁啊就一路就喺嗰邊咁啦。咁啊80年代過去嗰啲就可能係擔心97啦，有一班嘅聽見84年之後，哇！中英聯合聲明，話收回香港，咁對中國係有啲嘅恐懼，同埋係當時嘅中國個經濟發展啊、社會啊，都未係即係可以覺得令人哋覺得安全，同埋係睇到一個今日嘅發展。咁佢哋過咗去嗰邊，亦都係安居樂業啦，定居咗喺嗰度啦，嗰另一批啦。咁啊，仲一紮咧就係點咧？就係啲近依10零20年去。即係嘅內地朋友，咁一大部分可以咁講，相當多呢部分嘅咧係一啲叫做食住呢個改革開放喺中國內地嘅賺到錢，咁啊呢啲係內地人，咁啊潤咗過去啦。無論用咩方法啦，投資移民又好啊，或者係送咗啲老婆仔女過去讀書啊，個老公喺邊度繼續做官啊，喺中國做官啊，即係經商啊，都有，都相當大部分嘅。咁啊而喺嗰邊就落咗嚟，咁佢有一紮咁嘅人啦。咁啊當然亦都一大潤過去就係貪官污吏啦，即係嗰啲過民貴之流啦，嗰啲貪污犯啊，嗰啲嘅詐騙犯啊，咁亦都好多嘅。咁啊，亦都有一部分咧，就係嗰啲叫做專業移民。點專業啦？唔係話佢做工程師啊、醫生嗰啲專業喎，就係專業反共。咁嗰扎人咧就係俾嗰邊收編咗啦，即係去到鬧中國為生嘅，咁啊一紮咁嘅人。呢啲咁嘅人咧就而家啱啱大家睇到啦，CIA 拍咗短片就招攬呢啲中國人啊，做官嘅又好咩，就加入佢哋嘅叫做間諜。叫佢哋去推翻呢個中國，咁啊，淨拍條片，咁啊，去 recruit 呢啲咁嘅人嘅，咁啊，呢啲我叫佢就當係專業移民啦，佢專業反共咯。咁啊，好呢扎啦，包括嗰啲乜毒乜毒嗰啲啦，咁就去咗美國嗰邊，就甘於被美國政客利用啊。咁佢嘅始祖邊啲咧，就係吳爾開希嗰扎咯，王丹嗰啲咁嘅人咯，即係喺6·4走出嚟嗰扎。可能佢最初心就係話見到當時中國嘅官場嘅倒賣啊、腐敗啊、社會嘅啲唔公平啊，咁可能個初心後亦都有唔少係因為咁而想去天安門靜坐要去搞咗個6·4，咁後尾變咗質啦。點解變質咧？就而家咪睇到啦，CIA 咪發條短片都話到明噶啦。喂，高薪挖角啊，你過嚟幫我搞冧中國，搞冧共產黨。咁啊，佢哋就指錯啦。可能初心出嚟嗰陣時就係大家一齊成班學生覺得中國咁唔得嘅，中國有官倒，有我哋打擊腐敗，但係佢哋嗰陣時咧係冇大部分嘅喺6·4嘅出嚟嘅示威嘅，或者係去參與6·4事件嘅，其實好大部分都係想國家好，唔係話全部都係未久。亦都相當一部分，佢哋嘅認識，佢嘅認知，我唔係話諗住要推翻呢個共產黨或者推翻個國家，
佢只係話社會上出現一啲咁樣嘅不平、不公平嘅情況，佢哋係心痛國家，希望國家好，係喚醒呢個國家。而我哋都好可以咁講，客觀去睇呢件事，當時係的確國家係存在呢啲問題。80幾年嘅時候，啱啱改革開放，好一紮個叫富起來嘅人，係通過一啲唔公平嘅特權，去得到佢哋嘅唔應該有嘅利益。咁喺呢部分嚟講，我對六四嘅睇法就係咁。咁若果啲走咗過去美國嗰啲咧，老實講，我唔敢肯定全部都係啦，但係我覺得大部分咯，就會去咗美國之後，就會俾佢洗咗腦。佢哋係唔係話因為咗民主而過去咧？其實去到美國就知道咩叫唔係，知咩叫民主，咩叫唔係民主。睇下而家美國嘅演變，呢班人仲有咩好講咧？係嘛？好啦，咁啊講咗呢個我對呢個華人海外華人喺美國嘅華人嘅認知啦。咁睇下而家我點睇呢個美國華人嗱？特朗普而家搞到咧就真係叫做烽煙四起啦，做咗好多咯，真係好騎呢嘅政策出嚟。咁啊，其實令到美國人啊，包括白人、黑人，真係嘅本土美國人，其實有相當之大部分，包括佢以前嘅支持者，都係覺得咁唔掂嘅，覺得係好離譜，同埋係切身利益嗱，好似嗰啲碼頭工人啊、農民啊、嗰啲藍領啊，當時佢哋會聽到特朗普嘅講法就係啱喎，係喎，我哋要製造業回流喎，我哋就唔可以咁搞咁多 DEI 喎，咁哇嗰陣時美國嘅Joe Biden 政府嗰陣時咁多腐敗喎，民主黨嗰啲哇，即係左手右手咁啊，嗰啲軍工集團對國家嗰度真係竊國者侯啊！真係一年偷成萬億嘅軍費，唔知去晒邊嘅啲錢啊！買個屎塔都幾千蚊嘅，咁就係嗰陣時係好多係支持特朗普，係因為民主黨做得太差。咁但係今日咧，亦都好多呢啲咁嘅工人，而家面臨咩咧？例如你美國你搞個關稅出嚟，雖然你用盡所有方法去遮瞞呢個關稅到底邊個俾，其實再蠢嘅美國人，而家都已經隨住而家呢個網絡嘅發達，隨時都睇到嗰個喺網上知道咗，咪訪問下嗰啲喂，你做咩？我做出口生意㗎。我問啲市民，可能後生啲嘅，或者係啲普通嘅美國人，佢真係話：可以呢啲中國俾噶嘛，加佢150%都唔緊要啦。跟但係嗰啲真係，我係業內人士，我見一個街頭採訪，即係有一個人走出去，我就係做呢樣嘅。我話俾你哋聽，呢錢係美國人俾嘅。咁啲人佢話吓，咁我哋總統話唔係喎，話係中國俾嘅喎。咁但係最後。而家見到咩就話好多啲做中國或者係入口商嗰啲品牌，就好似 Amazon 試過，或者係有啲其他嗰啲啦，嗰啲 Shein 啦，嗰啲網購咧，直情就打落嗰張單度，你呢件衫100蚊，關稅150蚊，所以你要收你250蚊。咁啊，特朗普就直情鬧嗰個Amazon 嘅老闆啦。一個電話打過去，我哋黐線啊！你點可以俾啲人民知道啲錢係佢哋出㗎？你就寫埋落去咁即係倒個米啫！你同我搞政治啊！鬧完之後咧，即刻當晚咧就嗰個Amazon 嘅老闆即刻下到出邊冇，話全部唔可以咁寫唔好俾人民知道啲錢係其實你哋度出嘅咁樣。咁啊加關稅，咁其實呢樣嘢真係叫做掩耳盜鈴啊，定係叫點樣形容佢好咧？即係都當人即係當人係白痴嘅。咁呢件衫買開100蚊，而家變咗250蚊，咁啊係我係俾多咗150蚊出嚟噶嘛？咁你唔打落去邊個寫，就代表錢係中國俾咩？即係你有正常嘅人即係特別係中國人應該就好清楚嘅。咁當然有啲喺美國長大中國人咧，就好美國化嗰隻啦，即係嗰啲咁嘅紅脖子嗰啲，佢哋都會信㗎喎。哎呀，我都偉大總統特朗普話呢啲係中國俾嘅，咁呢啲咁嘅人咧都仲有嘅。
咁但係好多農民啊，嗰啲種大豆嗰啲，同埋做個卡車嗰啲司機咧，而家就叫苦連天啦。無論你點掩飾，你點講，你點賴落中國度，你哋而家啲冇貨入去，我嚟美國，你呢啲卡車工人冇公開，港口嗰啲工人冇公開，中國衰啊，中國啲嘢唔嚟，咁即係再蠢嘅人都係問點解中國我哋冇貨賣俾我哋美國嘅？喂，你計唔到條數落去，即係你點賴落中國咧？喂，中國好想賣俾你，但係你自己加到啲關稅咁高，咁變咗你嘅入口商唔肯孭個關稅，而我哋中國賣俾你嘅嘢，我哋中國賣啲嘢俾你好平，我哋賣啲嘢好平，咁對你人民嚟講梗係好啦，越平越好啦。所以點解咁多人去網購咧？點解咁多人要走去中國去做代購咧？中國啲嘢平啊嘛，咁但係邊個令到啲嘢貴咧？貴到連嗰啲入口商唔敢入貨咧？令到你碼頭工人冇公開，嗰啲卡車工人啱啱先買一部新車未供完，個月交緊要供車，但係冇貨，成個碼頭空晒冇貨入嚟，咁佢哋自然係會知道，因為你特朗普搞呢個關稅，搞到你民不聊生。咁嗱，講翻呢啲係美國人啫，講翻你華人，咁我睇過有個美國嘅一班華人嘅有啲節目，我成日睇佢哋啲節目啲新聞，因為我想睇到啲真正喺美國生活嘅人，佢哋嗰啲媒體，佢哋係點樣去睇個國家，唔係淨係我哋喺度喺個鏡頭面前，我哋就係睇下啲視頻啊，睇下啲聽人講，咁就話美國點衰點衰。我想睇一個真正喺嗰邊生活嘅人係點睇。嗱，咁我比較中意睇咧，就係嗰個星電視啦，即係星島電視，叫星電視啦。咁我就梁建峰嗰啲咧，我哋好中意睇佢講嘢嘅，有文有路，同埋比較客觀。佢亦都係一個香港人啦，咁移民咗去啲有我諗20-30年嗰種啦，即係可能係80年代啊90年代移民過去啦。咁佢哋睇嘅嘢比較客觀，講亦都係客觀，係冇乜話我係民主黨定咩共和黨，即係唔係嗰啲咁熱血嘅政治上腦嘅。佢哋真係覺得作為一個美國人，佢哋喺嗰邊生活，佢哋嘅感受，亦都係比較客觀睇到個問題點樣出現，點解今日美國會咁樣？咁啊，我覺得係呢啲咁樣嘅新聞媒體啦，係比較係值得我哋睇。咁亦都係一啲就係叫做有一個叫做美國時事通，咁應該佢嗰班係內地人去嘅，就內地人做嘅節目。咁睇翻佢哋做嗰啲節目嗰啲背景啊，嗰啲人嘅打扮啊啲。咁應該都40零歲啦，嗰啲咁嘅人，內地過去嘅，咁我就非常之咧，就相信呢班咧就潤過去嗰紮係中國揾到錢過咗去，手上攞住幾百，起碼有幾百萬美金存款噶啦，起碼我講緊。咁住大屋啦，幾靚啊啲屋啊，咁我屋企有個鋼琴，咁你知咩乜嘢嘅 class 啊嗰啲人係。咁我哋出嚟做節目咧，咁嗰個。主持咧就好騎呢個樣嘅女人嚟，咁呢個女人咧就成日就俾人話，即係俾人感覺到，即係唔係俾人感覺，佢直情咧就係以一個川粉嘅形象出現，講到喂，我哋川普總統，我哋川普點樣，哇真係好鬼肉麻，聽見一個中國人，你唔係嗰邊出世。你係新移民過去，好似講到佢同川普站在一起，要鬥垮中國。咁嗱，舉個例啦，好似話呢個呢個關稅戰，佢一面倒咧就支持特朗普嘅。無論佢自己生活喺美國，當然嗱，呢啲咁嘅人咧，可能係衣食無憂噶啦。所以話你個麵包貴幾多，雞蛋貴幾多，對佢哋冇乜影響。佢哋已經既得利益，你哋啲老百姓生活嘅買件300零蚊美金啊，講緊貴咗100蚊嘅，佢都唔覺得咩嘅。對佢嚟講，呢啲濕碎啫，呢啲何不食肉糜嗰啲咯。即係特朗普話齋，咁你唔買咁多洋娃娃咯。如果真係要買，咪買貴啲咯。咁即係佢哋係講啲咁嘅人啦。咁呢個女人咧就好騎呢嘅，特朗普講乜佢都信晒，
跟住喺個平台度，即係佢嗰個頻道咧，就不停咁同阿特朗普咧去兜嘅。咁有時咧，我發覺佢咧，當阿特朗普兜唔到嗰陣時咧，佢停幾日唔出片嘅，因為佢諗唔到咩點兜好啦。咁到佢出嘅時候咧，就可能係某一件Fox 新聞啊，出咗一件講緊啲乜嘢啊，咁引述邊個講啊？特別中引述咩咧？佢嗰啲財政局局長啊，Benson 嗰啲咁樣嗰啲言論，佢又當咗啦。嗱，佢哋都係咁講，我哋財政局長都係咁講啦。喂，大佬，你個財政局長講咗幾多廢噏啊？俾人已經笑到面黃噶啦，已經。今日九唔搭八嘅，今日佢係最中意就係仲係話，特朗普咧而家贏咗噶啦，中國就輸咗噶啦。嗱，就有喺4月24號有一件事咧，就話韓國有個報紙就影一幅相，咁就話嗱，即係而家有班中國嘅財經官員咧，就偷偷地入去美國財政部啊，我估佢都係去求降噶啦，去翳翻特朗普啦。咁佢都當晒係真㗎。咁其實呢件事到而家基本上水落石出，嗰班咩人咧？嗱，我亦都唔敢肯定，但係好多嘅睇到好多媒體嘅分析，呢一班人係咪中國嘅官員咧？可能係這班演員，華人嘅演員，或者係叫亞洲面孔嘅演員，就孭住一個牌叫 G20 嘅牌，有隻中國旗咁樣嘅。咁啊佢話就話十幾人操入去，咁多幅相睇到3個人，咁又話你點樣話呢班人就係去傾呢個？你又唔係話跟住入去？咁一幅相後尾幅相已經喺嗰個報社嗰個網站已經係嗰個新聞已經下咗架嘅，佢自己刪翻。咁個韓國嗰個媒體就話咧，就懷疑佢哋入去就係傾關稅嘅事。咁啊，跟住就不停咁炒作啦，嗰啲咩法國自由電台啊，嗰啲咁嘅新唐人嗰啲咁喺度炒作啦。咁連呢個嗰個美國時事通呢班中國人咧，都係咁嘅炒作。咁啊嗱，仲捉唔到你啲中國官員入去就係傾關稅跪低咩就拍條片話唔跪，嗱咪跪咗咯。咁到而家咧，有冇人喺新聞正規嘅新聞上面仲睇到呢段新聞咧？冇。如果真係中國嘅傾關稅嘅官入去，你有相，你可以又影埋佢個牌，你放大啲咪睇到咯。你可以影多幾幅相噶。咁呢啲相你都係打咗格仔喎，好笑喎。但係佢啲相登出嚟打格仔喎，唔知點解。咁你如果你有樣嘅，喂，好易有幾多個中國嘅傾關稅嘅官員，你咪對下啲樣咯，唔係咁難啫。人面識別下咯，到而家冇一個名可以攞到出嚟，話呢個係中國官員。咁啊，中國就費事睬佢，直情講，淨係一句說話：我哋從來冇同你傾過，我哋冇，我哋係你要傾嘅，唔該你取消咗啲無理嘅關稅，唔好預設咗一個，喂，我加你150%，但係如果你願意傾咧，就從50開始傾啦咁，喂，神有你貴咧，本身就冇咁多嘅喎，大佬，你仲多過以前喎。你加完即係話我減翻啲喎，但係嗰個咁嘅新聞平台咧，嗰個主持咧講到就似層層咁，又話我係信特朗普嘅，特朗普咧都話咗啦，我哋川普總統咧就話打個電話俾習主席，打個電話俾佢㗎啦已經。咁大佬，你又話佢打俾你，但我睇到川普就話。佢打俾我都唔接個電話啦，佢又唔係喎，佢話佢已經傾咗好多次㗎啦，佢哋日日都有同阿習主席佢聯繫啊，習主席好朋友嚟㗎，佢點，咁呢個咁樣嘅華人咧，我覺得佢嘅智商係好值得懷疑。其實你一個咁樣嘅新移民，你以為你係美國人啫？你估你呢咁嘅捧到佢咁我係川粉死忠嘅川粉，你都不及一個黑人或者一個。好似盧比奧嗰啲咁嘅拉丁裔人，喺我眼中，你呢個華人面孔，你算老幾？你想黐埋嚟做我川粉，行埋一邊啦！呢個係個現實。我哋華人喺美國，除非你話真係好似有啲台灣嗰啲咁啦，咁去咗幾代啊，即係蔣介石時代已經去咗啊，已經好美國化啦，即係2、3代嘅 ABC 嚟嘅。
喺美國嘅主流 society 嗰個社會，華人係好難，特別係新移民。你係 ABC 滿口都係可能係好 fluent、好美國 accent 嘅，你都可以會喺佢揾到佢哋嘅位置。但係呢啲咁嘅新移民咧，其實喺美國嘅主流，你哋入唔到流。我唔係話我哋要華人就係要自卑，我哋點樣？而係你哋本身，你融入一個國家，你嘅文化屬性，你仲未到，你唔喺嗰邊長大一兩代人，即使係你係一個，哦係我喺咁出世喎，但係你父母喺中國過嚟帶你過去，你父母唔係喺嗰度長大，你哋由細到大跟住父母，你都會係一個好中國嘅文化屬性。而喺美國呢個社會裏邊，你哋唔好以為你喺美國出世，你就係一個美國人。喺美國嘅主流社會，華人嘅地位好好 sad 咁講，你連拉丁裔都跟唔上，連韓裔都跟唔上，連日裔你都跟唔上。我哋啲所謂嘅有啲高官，美國嘅高官起用嘅華人，當然係好少啦。但係就算有嗰啲真係幾代喺嗰邊噶啦，幾代人啊，佢哋嘅父母祖輩可能已經係喺美國嘅生根，同埋喺美國嘅高層，特別係喺台灣嗰一紮，係有一紮咁嘅人，係喺同美國啲家族嗰啲真係嘅富貴家族。當然啦，你台灣嗰陣時係好多嘢同美國係大家喂一齊揾水咁，佢哋嗰啲咧就可以喺佢嘅主流社會度仲有一席地位，但係我哋好多中國嘅移民，我所見到嘅、我所認識嘅係甚少中國人過咗美國而能夠喺政界啊或者係主流嘅社會度能夠得到一個平等嘅對待，呢個就係現實。咁就最可笑就係呢班咁嘅人去到俾人睇唔起嘅情況下，仲要喂，我唔係話你一定要中國人去咗唔可以講政治，可以，你係咪應該好似喂星電視梁建峰嗰啲咁，你都可以講政治，但係你以一個真係為自己嘅福祉、人民嘅福祉、作為美國人嘅福祉，希望美國更加強大，做得更加好，冇問題嘅。你移民咗就應該要咁做添，但係你去盲目咁去擦Donald Trump鞋，咁我就覺得一個黑人、一個美國白人或者係拉丁人係土生土長嘅美國人，佢擦特朗普鞋都冇咁難聽。但係一個咁樣嘅本身人就睇你唔起嘅人，你去擦佢鞋，講埋啲嘢，哇！我哋川普總統點咧點咧，唉！我哋美國再偉大，加油！喂，真係好哽耳咯，聽到。我哋唔係妄自菲薄，華人就唔可以參政咩？唔係，更加應該要參政。但係喺美國個社會，佢俾唔俾個公平嘅環境俾你去參政咧？對唔住，係冇嘅。discrimination 歧視，你一個華人面好，人哋點知你 ABC 定 BAC 定乜嘢咧？話打你就打你噶啦，嗰啲黑人一兜除鍋面你嘆噶啦。特別喺特朗普第一任嘅時候，去刻意咁樣出去醜化華人啊，或者係製造仇恨，經常出現噶啦。喺嗰邊幾十年個台山阿婆都俾人哋兜除特鍋面，打到就豬頭咁，冇嘢喎。推華人落去啲黑鬼推個華人落去個火車路，即係呢啲又出現過好多次噶喎，唔係單一事件喎。華人喺架火車喺地鐵度俾人揼，就因為你係華人啫喎。咁呢扎咁樣嘅可以老實難聽啲，就係呢啲都唔知係咪啲貪官污吏走過去啦。咁可能係，佢可能唔係啦。可能佢平時嘅咧，或者喺嗰邊讀書都有嘅。咁有啲就係大陸過去留學之後唔走，嗰邊繼續讀書。咁你諗下咯，早十幾20年前喺內地移民去或者係美國讀書嗰啲係咩人咯？當20幾年前中國仲未曾
取得個經濟發展嘅時候，邊啲人先富起嚟咯？乜嘢人係可以去有咁嘅資格、有咁嘅條件，可以喺嗰邊讀書咯？咁啊，唔係全部嘅，我講嘅唔會話全部都係，但係我自己接觸嘅咧，就相當大部分。反正我認識嗰扎就係屬於嗰類先富起嚟。點解富起嚟？唔係佢哋因為佢哋嘅好似 DeepSeek 個創辦人咁啊，諗到一個好平嘅做個 AI 啊，佢唔係話我哋寧德時代啊，做咗個鋰電池啊，做新能源汽車，唔係嗰啲咁樣憑自己嘅能力去起發家嘅，而係食住政策、食住人脈關係、特權去嗰邊炒樣、炒埋依樣、炒嗰個發咗達，潤咗過去，掏空咗國內地嘅資產，轉咗過去。老實講，佢哋好多嘅所謂而家都幾風光，揸住一兩千萬美金嘅都相當大有人在，但係佢哋啲錢點嚟？去到嗰邊，我哋唔要求佢繼續係愛祖國啦，即係你已經宣誓咗係作為一個美國人，咁個我覺得 it's fine，你去捍衛你自己國家，令你喺嗰邊生活，你希望你嘅美國 great again，no problem。但係而家明顯呢個 Donald Trump 係 make American high again 喎，你而家 high 緊嘢啦，而家，但係仲係要咁樣去拆一個咁嘅 Donald Trump 嘅鞋，即係顛倒黑白，佢係咁講大話，你當好似聽唔到咁，仲要同佢去兜，咁我就覺得有啲哽耳咯。咁我相信我覺得聽眾都係生活喺外國啦，美國、加拿大嗰啲有啦，澳洲都有啦。咁我就唔知大家有冇個感覺。如果大家有咁嘅感覺咧，喺我留言區度多啲話聽。到喺而家喺美國嗰個政治氣氛係咪我哋啲華人多唔多係會支持即係民主黨或者係共和黨？到底喺你哋生活裏邊係唔係真係會喺美國嗰個政治個氣氛真係一定要支持邊個黨，邊個黨就要你民主？咁而家個爛蘋果爛橙，大家睇到兩個都搞到一鑊粥，咁我想聽下大家嘅意見啦。好，今日講到呢度，多謝大家，亦都好多謝朋友動拎俾我，喺我個微信嗰度就掃碼，咁我經常都會收到啲朋友嘅贊助，咁啊會盡量去做片啦，咁亦都有個精神支柱嚟嘅，多謝大家，拜拜。